我要介紹一下我嘅火龍家族。我冇出去學㗎。What a beautiful performance！ 淨係才藝表演邊夠㗎？我哋仲安排咗一個廠景睇樓環節，等小朋友親身體驗做主持人嘅感覺，睇下邊個最啱 feel。三部電視啫，唔係就 perfect 大間屋。呢度有張粉紅色嘅台，好靚啊！經過一輪激烈嘅比拼，最後挑選咗幾位口齒伶俐嘅參賽者，成為新一輯小朋友睇樓團小主持。而第一個出場就係佢。呢度3粒波波。你個黃色杯個波攞出嚟未啊？唔使攞噶。你唔好篤爆人住啦！瑪麗康，4個波。好叻啊！好犀利啊！次啦已經。你個黃色杯個波攞出嚟未啊？唔使攞噶。好啦好啦，完美無破綻嘅魔術就睇到呢度。我哋今集由6歲嘅柏喬帶我哋參觀九龍塘喇沙匯一個巨無霸豪宅。我係小明星啊，Hello。拍攝之前咧，你有冇同佢 brief 下啊？你今日應該點啊？都有嘅，我同佢講，即係認真啲，即係介紹下。你係要介紹完，人哋真係會想買呢層樓嘅。咁你知唔知你今日嚟做咩啊？媽咪叫你嚟做。我知睇樓。哦，你覺得你今日睇嗰個樓咧會有幾大啊？你估下1000尺咯。要幾多錢啊？10萬咯。哇，10萬啊！好貴啊，我都冇咁多。你有幾多？你有幾多？5000。哇！你有5000蚊啊？點解嘅？點解你有5000蚊嘅？因為利是錢啊。今集嘅大屋實用面積超過5000尺，5房5套間隔，加埋超過2000尺嘅天台，定價超過2億。柏喬，你估10萬蚊都相差好遠下。咁你會唔會叫媽咪買呢度啊？梗係唔會啦，佢同我同爸爸啲錢夾埋都冇咁多，最多都係得1萬。柏喬，爸爸媽媽有幾多身家你都知，世事都俾你看透。既然你自稱小明星，我係小明星啊，我哋梗係唔執輸，揾個自稱睇樓界 KOL 阿 J， 一塊好心磚，拍俾觀眾望一圈先。280幾尺都有2房喎。同埋柏喬媽媽暗中觀察你嘅一舉一動，一齊評下柏喬今日嘅表現。柏喬，你要醒醒定定啊！呢間大屋3樓集用餐、休閒、娛樂區於一身，至於2樓就係4間寢室嘅位置。柏喬帶我哋先參觀3樓。好，入到嚟啦，睇下先。好正喎，呢度好大喎。你覺得佢有冇緊張嘅感覺？而家就冇，係頭先有少少。呢度都有飯台嘅喎，再行入啲睇，就係一個廚房啦，好靚喎，好大喎，廚房有齊洗衣機同乾衣機。再入啲浴室喎，好大，工人房都係好大，係咯，隻細個嘅洗手盆。佢間房有冇咁大？即係工人房仲靚過大過自己間房。廚房呢度咧，介紹下俾我哋聽下。相對嚟講咧，我睇到呢啲嘢咧，我就覺得咧冇乜咁特別。焗爐睇下有幾大先，哇，好大喎，可能到20個薯餅咁多啊！屋企個廚房都係10尺嘅，呢度冇咁多，咁多咯，細啲咯，咁細。真係咁大到？梗係冇啦。我呢係早餐，嗰度應該係晚餐啦。係啊，你覺得咁樣分好唔好啊？幾好喎都。呢度早餐可能有啲人未起身，佢哋食咗先，跟住先其他人再食啊嘛。參觀完廚房同埋早餐區，我哋出去睇睇。呢個開放式嘅小酒吧，哇，係咯，竟然識小酒吧嘅。
櫃都 OK 喎。客廳嘅兩側用晒落地玻璃，夠晒通透，亦可以呈現溫馨典雅嘅感覺。嚟到呢個咁大咁靚嘅區域，我哋送上第一個任務：1分鐘才藝表演。冇歌唱，冇歌識唱，有嘅都不如你講個笑話俾我哋聽。嚇笑話，梗係唔識。佢已經完全係屋企嘅狀態。係啊，攤咗佢。周子芝咪，你有冇嘢想表演啊？冇乜，跳舞有冇啊？冇，急口令識唔識？唔識。呢個環節似乎考起柏喬，正當我哋諗住佢放棄之際，識唔識得吟詩啊？唔識。聖母經、天主經我話識。喂，其實詩佢識嘅，突然間可能冇念好耐唔記得咗，係啊，但係你一講可能佢就識。先主經、聖母經揀一首經，揀一首添啊！主基本上聖母經係難啲嘅，你哋揀，天主經啊，我要。天主經啦，好啦，我哋你哋投票邊個聖母經？天主經我哋天主經。係啦，我諗係咁你要凝重啲啦嚇，尊重翻，坐直啲，坐直啲，預備開始。合手嘅喎，你哋都要跟住做，你哋係合手得㗎啦。我哋睇。諗下先，我識做。原主語理動作，開始。聖母經啊，聖母號咯。聖母好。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念聖母經幾好啊！即係終於揾到樣 talent，原來我都好 impressive 喎，我就 impressive 佢唔係唱歌跳舞。柏喬，你講晒經咁樣，知你乜料啦？飯廳隔離有間房仔，原來用嚟做茶房。而呢度咧，可以喺度吹下水喎。如果落雨，呢度有杯可以斟茶。沿住走廊行，經過書房同埋一個對平凡人家嚟講非常奢侈嘅鞋櫃房，而鞋櫃房對面就有間睡房，入去睇睇。呢個主人房張床好大啊，好舒服啊！係喎，呢度可以三邊落床。好叻仔，三邊落床呢個。因為好似住個酒店咧，佢有啲即係可以咁三邊落床係啦，咁我就講話啊咁樣係。3樓呢間房雖然好大，但其實佢只係一間客套房，真正嘅主人房落去下層就會見到。咁我哋頭先參觀完呢度咧，係咪好靚呢？跟住我哋咧再落去下邊睇下邊層靚啲啦。落去度 ，Let's go！ 我到嚟咧就見到有國際象棋啦。 2樓呢一層一共4間套房，一個小偏廳同埋一個玻璃房。第2個任務，我哋派柏喬做幾款表情包。起、怒、開，唔開心你點㗎？媽咪鬧你嗰陣你點啊？冇表情㗎，唔開心。落呢？驚訝咁滯啊！完全難理唔到喎。偏廳直入，經過一條走廊，猶如置身酒店一樣，每間房私隱度十足，三邊落床就更加唔使講。講到最大特色就係全屋最大嘅一間主人房，面積超過900尺，但係浴室就有200尺，就連淡定嘅柏喬都心動啊！哇！呢度真係咁大啊！一個兩個，哇！好正啊！呢度可以坐喺度沖涼㗎。點解呢個位咧分開兩邊兩度門咁搞笑嘅？因為如果一個人喺度屙緊屎，一個人喺度沖緊涼，咁如果佢起緊新聞紙，個人咪會沖走佢啲屎咯。所以隔道門會好啲咯，兩個大家傾下偈。都聽到㗎嘛，啦啦啦，哈哈哈！柏喬雖然人仔細細，但係講嘢有文有路。唔知阿 J 同柏喬媽媽滿唔滿意佢今日嘅表現？即係我覺得佢咧講嘢咧出奇地老派啊！即係吹水啊、變鼠啊，好中意講吹水，仲要將好多冷氣咧，全屋嘅冷氣校晒25.5度。夠25度啊！之
之後仲有就係佢竟然識講三邊落床。係喎，呢度可以三邊落床。 6歲嘅人仔嚟講係好犀利嘅。10分滿分嘅話，我會俾柏喬9分啦。如果佢可以再定啲咁就好啊，因為 Camman 哥哥跟到好辛苦啊，腰骨都痛啊。頭半段好啲咯，跟住後尾半段可能玩熟咗之後就亂嚟咯，係啦，即係同埋喐嚟喐去咯，好多都係。而家暫時冇話對佢真係有啲咩期望，咁但係我哋成日教佢做嘢嘅座右銘就係我講教佢咧就係少説話多做事，俾人睇到你做啲乜嘢咯，同埋要有禮貌咯。兩位都非常滿意柏喬嘅表現喎，今日嘅挑戰係成功嘅。咁我哋而家身處呢個複式單位咧，室內面積係超過5000平方尺嘅喎，個私家天台更加係超過2000平方尺添，價錢係2.08億。間屋咁大，行咗咁耐都有啲攰，就等我哋節目組請柏喬食返餐好。